身喺機場，冇錯啦。我係一個已經相隔6年冇去過旅行嘅人，今次居然做咗一個決定，就係自己一個人去澳洲。哇！呢件事我覺得係好瘋狂嘅。然後而家我係準備坐凌晨嘅嗰班機去，咁我嘅嗰個時間咧係0040，咁其實而家都時間尚早，有非常之充裕嘅時間，所以陣間可以坐低休息下先。Oh my god！我唔夠膽相信自己會一個人出國咯。我喺香港都會搭錯車行錯路嘅人，居然會選擇自己一個人去澳洲嗰邊獨遊，係一件好 crazy 嘅事。但我就中意自己咁瘋狂。俾大家睇下我而家眼前係啲乜嘢先。而家眼前係每一個登機嘅位置啊！哇！嚟，我哋嚟睇下嗰個登機嘅資訊先。大家見唔見到我班機喺邊啊？哇！我冇諗過呢樣嘢會喺我眼前出現。我個班機就喺呢度啦，0040。誒唔係呢個，0040。咦去咗邊啊？咦？我叫布里斯班啊，喺度0040 CX165 布里斯班 Brisbane I'm coming。 好啦，而家出發先。我嘅閘口係30，所以 Let's go， 我哋就去30啦。哇，好興奮啊！而家我前所未有嘅興奮呢。呢個亦都係我第一次嘅自己一個人嘅旅行。我冇諗過自己可以做到呢個決定，都冇諗過呢個決定會嚟得咁突然咁快。但係 anyway 好開心，好興奮。同埋我6年冇去過旅行呢樣嘢係，亦都令到我覺得我今次特別興奮嘅一個主要原因咯。所以而家快啲去行去個閘口先，之後就可以坐低休息下，順便覆下啲 message。有啲 friend 全部揾我都未覆佢，有啲時間可以覆下佢哋。大家見到嘛？我嘅目標就快到啦，30就喺前面啫。太難捉摸落去，等我而家即刻行過去先。而家我已經坐咗落嚟啦，之後咧呢袋就係頭先 Donna 去送俾我，叫我上機嘅時候睇嘅。我而家就諗住呢個 moment 睇啦，同埋頭先 Sarah 都寫咗封信俾我，所以我決定就趁住而家呢個空檔時間去睇下佢哋寫咗啲咩俾我。To Ashley，Thank you Donna， 我而家睇先。個卡片已經係勁靚啦，好。佢仲有第2頁咯，勁好笑。我繼續睇埋呢個第2頁先。好長，但係好真心喎。So sweet Donna。
我睇完啦，好 sweet 啊！我真係冇諗過，原來你會寫信俾我。咁你喺信裏面問我嘅就係你覺得即係你唔知道喺我心裏面你係一個點樣嘅人。我而家就同你講，你一個超 sweet，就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性格，但係又會令到我覺得好佩服同埋好覺得相處落好舒服嘅人。所以唔單止你喺我身上面學到好多嘢，我喺你身上面都學到你嘅果斷有個性，同埋其實你都係一個好勇敢嘅人。So sweet， 同埋你仲攞咗張卡俾我咯，呢張卡 Oh my god， 太靚啦！我轉遠啲俾大家睇先。晒，但係好啦，除咗 Donna 之外咧，其實頭先 Tiffany 都送咗禮物俾我，多謝 Tiffany， 太 sweet 啦！我一定會用佢啊，好實用嘅一份禮物。因為其實佢已經同我講咗裡面係咩，所以我知道係咩，所以我知道佢好實用。Thank you。And then Sarah 都寫咗封信俾我，而家都會查睇下先。祝旅遊愉快。查嚟睇下先。其實 Sarah 唔係第一次寫信俾我，但每一次寫信俾我都會覺得好有回憶。我全部信都 keep 好晒，我就睇下呢一封係有幾令我感動嘅信先。So sweet， 我覺得呢封信唔同嘅位就係佢係好戥我開心、好堅持同埋好鼓勵我去勇敢去飛嘅一個人咯。所以喺佢呢封信裏面，我見到佢嘅 positive 同埋對我嘅 support。然之後佢呢度勁搞笑咯，係佢嘅性格，不過我好中意啊！我而家要登機啦！哇，成個過程其實都快嘅，就頭先可能登機，即係可能過站嗰個 moment 有啲棘棘，不過 anyway 係好快嘅。而家我要去坐嘅座位啦，係一個窗邊位，好彩我揾到佢啊！好期待啊！已經好耐冇坐過飛機啦〜話我個樣小賊，但我而家係等緊行李，一見到行李我就拎走啦。大家，我順利過咗關啦！我冇諗到，其實佢都冇乜點 check 我，雖然我都冇乜嘢，即係佢會有問下我帶咗啲咩藥，因為我填咗我自己有帶藥，同埋佢有問我帶咗啲咩茶咁樣咯。咁然之後佢就好快咁放我走，都冇 check 我行李。然之後咧，我啱啱咧就喺 online 已經 book 咗 Uber 搭車啦。咁而家咧我就要去搭車嘅上車嘅嗰個地方。
哇！我嘅行李咧加埋我背包咧 total 有30 kg 啦，然之後咧而家係加油嘅狀態，不過係 OK 嘅。哇！第一次係咁樣啦，大家可以睇下 Brisbane 嘅天氣真係勁好咯 ！Oh my god！轉頭如果我有時間擺低晒所有嘢咧，我應該會出去買啲嘢嘅時候，我就會同大家好好咁一齊感受下 Brisbane。Oh my god！大家我到咗 YHA 啦！哇，呢度比我想象中空曠同埋空氣好咯。然後我而家咧可以睇下可唔可以 check in 到先。因為其實我都做咗到。我原本咧係有諗過話會搭車過嚟，但我最後放棄咗啦，太重啦啲行李，所以我 call 咗 Uber 嚟。或者咧，我到咗啦，我成功啦！第一步係。第一個嚟到㗎，大家。哇！但我嘅行李好大份啊，等你入咗嚟先。可以趁住咧，佢而家未有人咧，可以同大家做一個 room tour。我係可以霸到第一個位嘅人啦，睇下邊個位置係好啲，我就霸第一個位先。哇！係一個4人床啦，之後上下床嚟嘅。有啲似我哋返宿舍咁樣，即係呢度有一個好空曠嘅櫃，然後呢度有塊鏡。今日嘅 casual OOTD 就係咁樣啦。呢套衫搭飛機係非常之舒服噶咯，然之後又寬鬆啦，之後又可以袋到好多嘢啦。即係我喺裡面有一個腰包喺度啦，然之後佢收埋得超好咯。好 anyway， 我要擺低啲嘢先，然之後揀床位。大家，我開咗燈啦，望落去勁開揚咯，試正，哇哦，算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啦，瞓覺嚟講。然之後我頭先開埋冷氣，我決定咧霸呢個位置，我覺得呢個位置幾好，又可以方便我拎嘢啦，因為我哋呢度有儲物櫃嘅。我頭先啱啱見到咧，佢個儲物櫃都大嘅，其實可以裝到好多嘢，行李箱又可以擺到入去。咁我決定呢度啊，就可以方便我拎嘢，就唔使上下咁樣擒啦。然之後，如果呢度同呢度嘅話，我想呢個位置多啲。第一個入嚟 check in 就有呢個好處，就係揀位啦。Oh yeah, oh yeah！ 然之後咧，我而家咧就急需要將我而家呢部電話充電先，因為未充到電，佢就快冇電啦，就快死機啦。然之後咧，我亦都應該會開始將啲行李慢慢擺翻啲位置，同埋咧會笠一笠嗰個床單，自己自備咗一個床單同埋床被嗰啲嚟到，咁就可以瞓得舒服啲。然之後咧，陣間我應該會出去食下嘢，同埋咧我會去附近嘅便利商店行下，亦都會同大家可能去睇下四周圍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咁我陣間會再記錄俾大家，咁就陣間見啦。好，俾大家睇下搖身一變，呢個就變咗係咁樣啦。我用咗嗰啲一次性嘅旅遊套裝啦，咁樣嘅。其實我自己有帶到私人嘅嗰個瞓覺套裝，但係啱啱初嚟報到，我就決定先用啲旅遊套裝先。咁如果唔啱嘅話，我到時都方便轉，又唔使專登洗自己嘅套啊嘛。哎呀，我而家應該要俾自己好好咁攤下喺度先，之後陣間就出去行下。好，就咁樣啦。大家，我已經嚟到呢一個 Cross 嘅 supermarket 啦。其實好近我嘅嗰個青年旅社，我諗 around 行5分鐘左右就到㗎啦。咁呢度哇，第一次嚟澳洲嘅 supermarket，其實真係好大啊！
我咧今次嘅首願望係買呢個電話卡啦，之後咧今晚嘅 dinner 都想喺呢度解決咗佢，平平地咁就算啦。然後我而家暫時見喺度物色緊，我有啲乜嘢可以做到今晚嘅 dinner。暫時睇到就有啲係比較平啲嘅，嗰啲 pizza 嗰啲咧都大份咯，但係佢可能你預 around 計翻港幣啦，100蚊有個好大個，咁基本上一個係食唔晒，咁分半個食嘅話咧，其實都幾抵嘅啫，你預50零蚊一餐咁樣。哇！俾大家可以望一望，真係好大啊 supermarket， 10蚊就已經有一盎咁大。如果係計翻嘅話，就港幣10蚊。呢個嘅話咧，咁就20零蚊左右咯。OK， 呢個有 special offer， 一個8啫喎。就係你啦，收入嚟。呼呼，繼續行先。呢個好似有半價咯，咁就你啦。佢係1個半價 ，OK。有收入囊中啦，繼續睇。哇，真係好平咯！如果你咁樣買，我今日喺機場見到35蚊60G咯。咁但係如果你而家係原本45啦，咁而家17啦，40G啦，24個9，而家先10蚊咋 ！Oh my god！ 我發覺外國嘅熟食真係好少咯，所以我決定充飢麵包買一 pack 咁樣啦，咁就肚餓嘅時候起碼都有啲麵包食下。我發覺有更加好嘅充飢麵包選擇，呢個3蚊咋，咁不如就呢個啦。頭先嗰個好似好硬咧，好難食到咁樣，嗰個應該要再看熱。雖然呢個都可以看熱，但係呢個都幾好，我覺得。最後嚟到飲品，邊個平就買邊個啦，睇下先。2 for 3.6就你啦，2個 OK。Welcome. Please scan your first item or select from item lookup. If you have a Coles app or Flybuys card, please scan at any time. Item aside and continue with purchases. Can I know how to delete this one? Delete it? Yeah. Yes, thank you. And I get the other card. Okay. Can I put the item here? Yes. Just exchange the other card. Yeah, just scan this one. Yeah. Okay, thank you. And I go back. Please wait for assistance. Oh. Okay, thank you. App or Flybuys card, please scan at any time. Select payment type. Use PIN pad to complete transaction.好，俾大家睇下今晚嘅晚餐，我買咗一個烤雞，好 OK 嘅，計翻港幣可能都係20零蚊左右，就好七氣，同埋買咗啲麵包。咁今晚呢一餐就咁輕鬆解決先。然之後我等陣咧會試下 active 下我張網絡卡啊，即係呢一個。
個平勁多咯，佢即刻減到12蚊咯，之後我就可以享有呢一個幾多 G 啊，都幾多個，印象中佢個包裝俾我擺咗喺度，80 G 哦，勁多咯，但係我未試過自己 active 咯，所以我要試一試睇下 work 唔 work 先。而家就食咗我嘅 dinner 先。佢嘅烤雞仲係好軟㗎，好食。大家已經完食啦，已經食晒啦，要烤雞，即係呢度俾我食咗2嚿，然後飲晒第一日嘅夜晚餐搞掂。好，大家我轉咗嚟出面呢個位置坐，呢個位置有氛圍啲嘅，因為咧裡面嗰度咧，其實我頭先就坐喺個位，而家咧裡面應該要搞活動啦，即係嗰啲類似 party light 咁樣，咁會熄燈咁樣，所以我冇報到，咁我咧就諗住行出嚟。雖然佢都話我可以 stay 喺嗰度，但係唔係第一日嘅夜晚有啲攰，所以我就出嚟。我諗住拍埋個結尾咧，我就會去沖涼休息啦。聽日咧就會開始我第一日正日完全全日喺 Brisbane 嘅一日。然後好啦，咁今日其實就完結啦。咁呢個亦都係我第一個喺 Brisbane 拍嘅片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咧之後會再繼續拍多啲片，之後同大家分享我喺 Brisbane 嘅生活㗎。好啦，拜拜。If I could tell you, I would. Honestly, no secrets between us. No, it's just honesty. Even if it hurts, even if it's just for today. I know you're just here for good fun. It's over before it's begun. So don't let me fall for a figment of my imagination. Don't be a stranger. Let me get to know ya. There's a kind of danger when my mind starts to wander round and around, trying to figure you out. Would it be like to be? Would it be like to be yours? Would it be like to be yours? One step is 2 steps too much. Rather be much better if we stayed in touch, you and me, but it was too late. I can't make you stay.